家聚喎，講緊。你會令到一個男人去刪除晒你所有嘢，哇！你肯定做咗啲好過分嘅嘢喺啲男人面前啦，係咪啊？你實係因為有啲咁嘅嘢先會令到啲人唔滿意嘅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一定啊！你男人唔會無端端咁樣做，翻上你知唔知道？係你如果唔係做咗啲好過分嘅嘢，即係你話敖光咁樣，如果唔係做啲過分嘅嘢，敖光點會咁樣？敖光係其實最忠心佢嗰個嚟噶咯喎。係啊，你可以諗下，即係唔好同我講我同敖光之間啲咩問題先啦。OK，咁我其實同佢冇乜嘢嘅，但係其實你諗下一樣嘢，喂，你個主播做過啲咩嚟搞到人哋會咁樣啊？喂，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㗎，係咪？阿 Jackie 直情搶晒所有嘢，唔再入去睇佢咯。一係咧就佢個個人都咁講，一係咧我就覺得佢個個都係咁同啲玩家講，個個都話中意，哇，唔出奇嘅喎。你自己諗下會唔會有好大嘅機會係咁樣？我就唔會啦。咪係咯。即係你嘅意思 ，Angel 想溝啊 Jackie 啊？唔係溝啊，喺佢心目中冇愛㗎，簡單啲講句，佢講出嚟㗎咋，都話佢做啲嘢同佢，即係佢同佢講嘅嘢唔一樣㗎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咁咩㗎，我唔會咁大反應嘅。因為你領個嘢啊嘛。我唔係領個嘢嘅問題，即係話，但係我唔中意啲人講大話㗎。你知唔知好多主播有啲成功，有啲失敗，係因為佢哋好真誠，有好多嘢佢哋係唔介懷，送到就送，送唔到就唔送。你知唔知㗎？多數嘅大主播都係咁講嘢。咁有啲主播就係叫你係咁送咯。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，好現實㗎嘛，呢個社會，你送咗就要有付出㗎啦。你氹到個人送嘢，咁但係你去到譬如家聚，我唔知發生咩事，因為我冇去過。咁如果家聚發生咗啲嘢，令到人哋唔滿意，咁咧你點樣去做一個主播啊，大佬？呢個好緊要喎，其實你知唔知道？你揾錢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過嚟，我知啊。你知唔知好多主播去完家聚都冇嘢嘅喎，係唯獨佢去完之後咁多次發生嘅喎，咁係咪真係佢有問題咧？係嘅。你諗下，唔係即係你諗下，好多主播都家聚咗好多萬次嘅，我見到我冇去嘅啫嘛，因為我唔喺香港。咁會出問題就唔係一個人噶啦，一定係個主播出問題噶啦。究竟個主播做咗啲乜嘢出問題嘅啫嘛？而家講嚟講去都係。係啊。我一唔講呢個 topic，一講呢個 topic，佢就入嚟撳我個 profile，咁你可以諗下啦，係咪想拉黑咗我？我唔知啦，我 unfollow 晒佢啦。佢撳入嚟我度，一係拉黑我嘅啫。咩名啊？乜嘢啊？佢用佢嘅大號撳入去我個菠蘿王子度睇啊嘛，你知㗎？哦，係啊，任何見過。咁梗係講一套做一套啦。如果唔係我點會咩啫？
我都除話咯，非如果唔係我點會咁樣講嘢啫？佢講嗰套同佢做嗰套唔一樣啊嘛，如果唔係我點會興啫？喂，大佬，你講即係你諗下 Ashley，簡單啲講句，你話你中意我，OK，冇乜所謂啊。咁但係佢都話哦，你翻嚟追我先再講啦。咁 OK 啊，冇問題啊，呢啲嘢係咪先？咁我覺得最後一樣嘢就係話，喂，你話你中意我，咁都要大家了解噶嘛。OK，唔緊要啦。咁佢成日中意翻大陸，咁我咪問佢，喂，去咗邊啊？喂，佢嗰幾日唔睬我喎。咁你有冇覺得好奇怪啊？你話你冇微信，咁收唔到好正常咯。但係微信喺大陸收到噶嘛？咁你究竟係玩啲乜咧？可能佢冇買卡咧。關咩事啫？你用咩卡都可以上微信噶嘛，唔好玩啦。你冇漫遊嘛咁有 WiFi 噶嘛？ ？WiFi 要過場嘅。唔使過場嘅微信，你咪玩我啊？嗯，你係咪第一次翻大陸啊？好少翻啊，我唔係第一次。其實我好少玩微信嘅人。即係我意思係嗰句，如果佢真係對個個咁玩家都咁講咧，就好大件事噶啦。即係見一個愛一個啊嘛。唔係見一個愛一個，係見一個呃一個啊！簡單啲講句，嗯，仲要你仲要某程度上，你仲要其他玩家睇到你對某啲玩家好，你死皮喎大佬！嗯，即係話佢份人把口口花花咯，爸爸，但係個心就唔係真係鍾意啊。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明，但都唔理啦。講真句，咪你咁樣講我先講咋。喂，最大個問題你都知我個人，我個人咧其實都唔係好中意搞事。只要個主播同我講幾樣嘢，我就以後唔入去睇。講真㗎，咩啊？譬如話個主播話我，哦，你都唔送啲俾我，乜乜乜乜咁樣講得呢啲説話，我就直情講話唔得咯，我咪唔入嚟咯，冇所謂㗎。我試過俾啲主播串我㗎呢樣嘢。嗯，好多主播咧，尤其以前啲主播咧，都去賺過錢嗰啲咧，佢哋可以心裏邊好串嘅，其實咁啊，究竟嗰一刻發生咗啲咩事？你同佢講嗰啲咩説話，佢覺得你都唔係呢度嘅人，或者係幫翻佢自己嘅家人，一句説話就可以唔使入去㗎。嗯，都係。其實你諗下，阿牛哥，如果你真係講話係中意你，而 Angel 亦都好別好，直情係同我講話，佢中意我，我仲同佢講一樣嘢，我就話你中意個老嘢嚟做咩啫？你廿幾歲，我成日都差唔多50，
我都咁同佢講，你明唔明啊？唔好玩我明啦，啊，係咪先？明啊，你唔係認，你同我講呢啲冇用噶嘛。咁你講得呢樣嘢，OK 冇問題啊。你加咗我微信，喂，咁你話你翻大陸玩，你玩兩三日，禮拜五翻，禮拜五入，禮拜日出，你係冇可能一個微信都覆唔到，話睇唔到，你冇可能睇唔到，因為你去邊度都有 WiFi。你唔好講話你微信收唔，你話你 WhatsApp 收唔到我信，但係你微信係冇可能收唔到。咁我開始覺得佢係啱啊，好多嘢白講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呃住啲觀眾咯，佢有啲係，關於咩啊？你佢個個觀點眾都係咁樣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想聽下我哥嘅解釋。你覺得佢哋有啲咩呃住觀眾啊？有咩呃住我啊？冇啊，即係點講？即係佢有時佢講啲嘢，即係信唔過咯。即係佢講嗰啲嘢係，佢講過啲咩啊？即係佢之前成日就話，即係我生日就單獨約出嚟，即係拎嗰啲禮物俾我之後，到到好啦，到真係我生日，佢淨係話哦，咁我不如話寄順豐俾你啦，咁樣講，即係都話都唔係嗰回事啦，都已經即係佢之前嘅，我未生日嗰陣時，佢話早幾個月就話，即係我生日就話咩約我出嚟話單獨拎啲禮物俾我，根本就唔撚係根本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就呢一單嘢先係咁樣啊！佢即係我未生日之前咧，佢早幾個月就係咁樣話，即係我生日正一個就話咩單獨約我出嚟拎啲嘢俾我咯，佢就係咁樣講咯。之後到係真係啦，佢又唔肯係嘅，唉，即係就話咩寄順豐俾我咯，就話咁呢啲嘢我又唔會咁樣講，我唔會咁樣做。真係我話要拎一樣嘢俾你哋嘅，我就真係會個人會出嚟咯。啊因為我份人咧，熟悉我份人啦，卡唔到字嘅。當我約咗佢咧，我唔會臨時去放飛機。啱約實咗啊嘅話，我唔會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咧，從來唔會放飛機嘅人嚟。啱特別對啊朋友都係，對朋友對姊妹都係。即係好似啱啊朋友有難打嚟俾我，半夜三更打嚟俾我，喂，你喺邊啊？哦，跟住佢打嚟俾我急事過出去，咁我即刻電話講，得冇問題，你唔好出事，我即刻 call 架的士過嚟，飛出嚟揾你，我真係會做呢啲嘢嘅。咁你呢啲咪夠義氣咯？Angel 嗰啲，即係佢講又係咁樣講啊，但係到做咧就係做唔係嗰樣兩回事啊嘢嚟嘅。嘛，啱啊，我明你講咩？其實呢樣嘢好緊啱要嘅，啊，好抵得出我啲人會唔會信佢嘅。啱啊，佢可以覺得，其實我覺得你咁樣講法係咪利用人咧？根本就係利用緊人，佢呢個主播我都好憎㗎呢啲嘢，即係明明啱你約啊，咗我嘅，你有事嘅，你早啲同我講，我覺得冇乜問題。但係臨啱啊，時話唔得嘅話，我會發火咯。即係乜都 plan 好晒啦嘛，係啊，係係啊，我就會咁樣咯。即係你就嬲佢呢樣嘢，原來佢話咪你就係，大庭，佢話咪就係你大庭廣咯，眾，佢話你大庭廣眾喺個家聚群度，喺個間真愛團度鬧話咩啊嘛，鬧 Danny 仔啊嘛，啊係咁 follow 啲嘢出嚟，follow 其他主播啲嘢開播啊嘛，啱啊啱啊嚇啱啊！呢樣嘢佢又唔叫佢話唔好咁樣係咁聲喎，呢樣嘢佢又唔講喎，佢就係佢話冇乜問屈我，題嘛，我睇到啊，就係做啦佢話佢就唔介意啊嘛，啊
之後就喺度賴咯，賴我就話咩講粗口又成，即係又咁樣咯，又即係其實有啲時候咧，當一個人好火咧，我想唔係問你賴當一個你賴得就賴你咪有病嘅你賣嘅，喂，我俾住我都會嘅。當一個人好忙咧，你突然之間彈咁多 message 出嚟，我俾住我都好火嘅，好係騷擾啊！我啱啊覺得啱啊，喂，我係㗎，即係佢爹哋仔佢發嗰陣時咧，佢係夜晚半夜凌晨啲時間喎，佢唔係即係話中午日頭啊嗰啲，佢係喺佢嗰係夜晚凌晨嗰啲係咁發出嚟咯，佢你咪係騷擾緊人咯，瞓緊覺㗎嘛。啱啊，即係我第二朝我一瞓醒咪即係屌佢咯，正常啊，我覺得。之後喂，俾之後住我都火啦。即係等到 Angel 瞓醒嗰一睇到就賴我啦，就喺度就話我啦，即係佢寫信息嚟，因為都唔知咩居心係呢個主播，因為幫個仲未做家人嘅人嘅觀眾嚟鬧我咯，就係話 Danny 仔即係未做過咩家人嘅，咁樣佢又未做家人，淨係入咗佢周日團嗰度，淨係。即係就未做家人咯，即係佢就係幫外人都唔幫啲自己家真係做人啲人咯。佢係啊。咁樣佢就係偏幫阿爹哋仔，我都唔知啊，真係做咩事佢真係。唔係，如果你話佢有個 friend 係開直播嘅，好似我咁嘅，佢幫翻個 friend 都冇啱啊問題啊，我覺得。啊因為你本身不啱啊嬲都識啊啱啊嘛，咁你啱啊哋唔會講啲乜啊嘛，本身不嬲啱啊啱識咗啊咁多年啊嘛，你哋講到啲乜啫？又講翻啱啊轉頭，係，咁啱啊佢係唔啱嘅，啊！咁佢又唔啱嘅，真係。但係佢拉黑咗你啦。唉，我唔理佢拉唔拉黑啦，依家總之我唔想再係呢個人咯。咁啊係嘅，明明約咗話俾禮物你，點知順豐寄啊，俾你？即係話，即係佢開頭嗰幾個月佢係話，即係我生日正一就話會約我出嚟，即係食下嘢拎禮物俾我，點知到係嗰日啦，就唔肯係嘅，就話問我拎個地址寄俾我，就話都唔知佢搞乜鬼啊！佢俾咗咩你啊？冇啊，咪就係啲卡啊之類，佢影寫得嗰啲菲林片嗰啲咯，就係就哦，冇唉，佢成日都係冇其他嘢咁樣噶啦，成日 bypass 啊。咗唔做家人都對嗰某個人好噶啦，佢咪係咁樣對我初初，啱啊，咪就係咁樣咯。佢成日都對我咁做噶啦。啱啊，咪就係咁咯，咪就係。到你真係做咗家人啦，睇你呢個對你耐咗啦，即係就諗辦法，問題咪最大嘅問想話題，鬧你，頂你走，咪就係話。你最大嘅問題係你無端端去話我某啲嘢，我又冇做喎，咁好鬼死奇怪喎佢。啱啊，咪就係咁樣咯，咪就係。你即係你你有冇感覺到啊？冇做過，佢係真係屈你做咗咯，就係話係咯，我咪佢係咁嘅人就係話咯，嚟嘅咩？即係咁奇怪嘅。咁啊係啊，咪如果即係佢冇佢佢好冇似佢冇姓黃啦，姓雅啊，佢真係即係乜都喺度賴。總之我可以話俾你聽一樣嘢，誒、我唔知道發生咩事，你哋究竟家聚發生啲咩事？但係無端端幾個人都咁講翻樣，家你已經係咁，聚咧，佢又即係佢同我影咗兩張合照，即係
我未經佢批准就擺出 IG 動態，即係就俾唔識嘅人即係見到佢咯，就係咁咯。哦，即係加對嗰件事咧，佢又話我，即係佢咪即係話同我合照咁，即係影咗兩張相之後，即係我未經佢同意就擺出 IG 嗰啲咯。你同人影得，你唔俾人擺嘅？我點啊，因為我點知我佢有好簡單，我同我啲 friend 影相，我都唔會經過我啲 friend 同意先擺 IG 嘅。唔知，我都唔知總佢諗乜嘢，佢個腦嘢。總之我就唔知，總之就係而家我就睇到好多人就好似我咁嘅情形咯。我都話咗俾啱啊你聽啦，啱啊我都好少啱會話突啊然間去，喂，除微信成。我話大佬，你講嘢同你做嘅真係兩樣嘢嚟喎，大佬。啱我好啊少，我好少會覺得，其實我都我好少會好憎呢覺得我要啲咁嘅嘢。去做到咁樣。啱啊我哋啲玩家其實都係嗰句，諗住聚一聚，傾下偈，做下朋友嘅啫，唔好講話有冇將來先啦。我都同佢講咗啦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喎。我都話咯，喂，你中意個老嘢做乜嘢啫？其實我真心講句，啱唔啱先？啱啊我都話咯，我都同佢講，我話，喂，我哋呢啲老嘢嚟嘅，咁佢又講話我唔介意喎。咁我既然唔介意唔緊要啦。咁其實我會覺得，喂，如果你話你中意我，咁我同你傾下偈啊，成啊，都好正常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啱揾你都啊！好正常嘅。咁但係，我哋真係可以失蹤幾日嘅喎。我哋呢啲唔正常啊！呢樣係唔係正常。嘢，我成日俾佢 fix 咗啦，就係係啊，你要明白一樣嘢，你失蹤還失蹤啦。你話你有嘢做都 OK 啦，但係喂，唔係一次半次喎，大佬，啱幾次都啊！係咁喎。咁所以咪唔睬咯。跟住佢又無端端又話我做啲乜嘢喎？我話大佬我冇做過喎。佢唔知係咪佢有啲思覺失調定點樣？我唔識唔講佢。撚真係唔撚知佢呢樣嘢。但我見但係我成日幾個都講，家人都離，我見幾個家人都離棄咗佢。而家佢原本真愛團有74個人，而家得翻72個人。即係唔計 Jackie 嗱，即係唔計 Jackie，佢 Jackie 係自己離開嘅，即係 Jackie 係自己離開嘅，就唔係就唔計佢，就唔其嗱實邊個我離開都唔緊要，因為其實真愛團係好簡單嘅。你入跟住就咗之後咧，就除非主播拉黑咗你，如果主播啊拉黑咗你咧，你連個真愛團都入唔到去嘅。啱啊！我咪就係咁樣咯，依家佢拉黑咗你？係啊，到琴晚噶嘛，唔知喎，好少會咁做喎。到琴唔知啊，可能晚噶嘛，佢都有拉，可能佢都拉黑埋我咧。佢嗰日撳入去我 profile 睇，我唔知佢有冇拉黑啊我。我撳入唔到入去睇嘅，佢有冇拉黑我唔知，唔要入去直播係你間先知嘅。你睇個頁面，你成日撳追蹤睇撳唔撳嗰度知啊！即係我琴晚試下就撳佢頁面，跟住再撳追蹤，之後佢話咩私隱理由，佢暫時唔 follow 得佢住咯，依家就係話，就佢話佢 係見到 block 佢，個主播拉黑咗你咯，簡單啲講句就係、我咪就係咁樣咯，咪就係話，我真係唔知呢樣嘢。咁你要除佢名咯。因為拉黑咗你，因為以前 upline 好得意嘅，以前 upline 咧拉黑咗都仲可以入到呢個真愛員講嘢嘅，而係家係唔得嘅。
即係而家一定而家改咗係唔得嘅。名，星哥就唔得咯，依家係啊，星光拉黑咗就乜嘢都入唔到去噶啦，而家。係啱啊，因為佢改個系統嚟啊嘛，改咗個我同你講，敖江唔係話我就咁講啊。之前你成日都講話佢淨係睬我，其實嗱我都咁同你講嘅，佢係對我比任何一個人都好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，我都覺得嘅。啱啊，所以你嗰陣時你有啲唔高興好正常，但係後尾我發啱啊，覺佢講每一句嘢都係講大話之後，我就唔再玩啦。點同你玩啊，大佬？即係我知我覺得。呢樣嘢，即係你俾我一個感覺，你個個都係咁樣講喎，有機會添啊，仲要係，我知啊呢樣嘢，即係好簡單㗎。如果你係對嗰個人有好感咧，你唔好講話微信聽電話，或者你 WhatsApp 你都會講啦，係咪？或者打電話傾偈啦，啱唔啱啊？啱啊，同埋成日都會想佢喺你身邊噶嘛，即係無時無刻都想見到佢。唔係，我唔係好中意，我唔係好中意有啲人成日借住啲咁嘅名去話點點點點點咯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真係冇乜所謂。我都話啦，你唔中意我又係咁撐你。我嗰時咪話最嬲就係你除我長空咯。其實你除我長空，你可以私底下講噶嘛，你唔好當住咁多人面前講話我除你長空，我俾第二個人做，邊有咁嘅主播會咁做嘢㗎？我我除係唔會人嘅咯，即長空，係正常我除啲主要係人長空唔會講噶，撳咗就算噶。啱啊，你即係我意思係話，你可以私底同我講，即係你講翻，你要記住喎，Ashley，我講緊你，你講到中意我嘅喎，你點會除我長空啊？即係係啊，只係因為我住喺加拿大，我有時上唔到嚟，你唔會係因為呢個藉口同我講話，你要除我長空噶嘛？啱唔啱係啊？你都唔冇會啦，我有段時間都唔入嚟，你都唔會除我長空啦。冇，咁就係咯，知你唔得閒即係你其實。啊嘛。你除我長空，你話你可以 message 我同我講，或者其實我都係嗰句，如果有個人成日入嚟睇你，咁你咪 message 我俾第二個人做長空，我都冇所謂嘅，係咪先？其實真係冇所謂。所以你而家問我而家做長空係唔問人攞噶，都係全部主播自己俾我連出一句聲都冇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嗯，係啊，因為我費事，好似好想咁做咯，搞到我好似好想做。唔你知啦，見我淨係知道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應該係最大嘅問題就係你哋去咗加聚，先出咗咁多問題，一定係 Angel 做咗啲啱啊，嘢激嬲晒啲人噶啦，肯定。我唔知發生咩事啦，啱啊，同埋佢拉黑你，我都覺得唔啱啦。講真句，喂，咪就係我你基本上你係第一個撐佢嘅人咁滯啦，基本上佢開台。啱啊，我咪就話呢樣嘢咯，咪就話你冇可能拉黑一個人啦，係咪啊？啱啊，我咪就話佢呢樣嘢無啦啦點解要拉我咧？咪就話佢都係唔係明嘅啊！都話佢個人都諗唔明嘅。即係就算佢拉喺之前啊，佢都再俾多次機會我，即係問我知唔知咩事要拉我先啦。佢問我應該要唔問下我。係啊，最主要係你一路都撐緊佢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啱啊，你唔係冇送 U 噶嘛，大佬。你諗下，人哋有榜一、啱啊，榜二、榜三，人哋都會撐嗰幾個人啦。講真句係咪啊？你做個主播，啱啊，所以你頭先講話佢唔跟主播嗰個進度嚟做咯。咁唯有佢一樣嘢只有講，只有唯一一樣嘢佢係做咗好多嘢，我哋唔知道咯。啱啊，
咁，我想問你一樣嘢。咁其實喺家聚嗰日，佢係咪黐阿 Danny 仔黐得最多啊？唔係 Benny 仔冇到家人嘅，我冇到冇，OK，佢冇嚟到嘅意思係咪？即係佢未做家人嘅，佢未。咁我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咁啊，唯有等阿 Jackie 自己講，佢又講啲又唔講啲。你知阿 Jackie 講到好隱晦噶嘛？啊，但係你要激嬲一個人去除真愛、除 unfollow，同埋要拉黑微信，喂，真係好大鑊噶。我真係深深諗嗰句，一個主播咁樣做係好大鑊噶。哦，你喺 upline 度冇秘下個密月入噶喎，你嚟做知唔知啊？家人， Andrew 呢啲咩你知唔知道？先斬後奏，佢呢啲就係佢唔撚你做錯啲乜嘢，就第一時間佢係咪先拉咗你。走去追啊？係咪走去追啊 Jackie 啊？唔係 Benny 仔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可能個個都咁講。私底下佢個愛好大，好大嘅佢個愛。咁你明唔明白？唔係佢個個都想中意，但係就唔知中意邊個好，佢就話佢應該就係太多男仔選擇唔到啊嘛。啱喂，大佬，啊，你鬼妹性格都唔係咁樣啦，大佬，你鬼妹性格鬼都有一妹性格唔個係真心係咁，噶嘛。啱啊，我都有 friend 係鬼妹性格，都唔係但係鬼妹咁。性格仲更加咩啦？更加會愛一個人啦。其實你諗下係咪？鬼妹性格嗰啲係都係鬼妹性格，呢個吳卓羲個表妹咪鬼妹性格咯，但係鬼妹佢唔係性格，鬼妹性格，其實人哋鬼妹性格講嘅，係開放，但係唔代表佢嘅心裏邊係花心嘅。你要記住呢樣嘢。佢唔會見一個愛一個咯，佢係好總 close 嘅，之我知，但係佢鬼妹性格係見到啲人會攬下咁樣嗰啲咯，啱啊，正常啊，呢啲嘢唔出奇啊。呢啲就係鬼妹性格咯，但係唔會見同埋一個同埋唔會好似你咁講話，影咗相仲要問你可唔可以 po 出嚟啊嘛？影得你就預咗人哋 po 噶啦，係咪？啱啊，我覺得我哋家聚啫，咁你個個都即係我心會影噶啦，係諗，咪啊？你家聚，我影得相，你又唔俾人 po 出嚟，咁你哋做乜鬼嘢啊？點嚟咁即係佢唔承認你咯，唔承認你咯，咁簡單啫嘛。啱啊！咁啊，影完所以咪話佢又講一唔俾 套同 po 出嚟，講一你知唔知套同做一套唔一樣咯。喂，啱其實啊，佢同啲 friend 去影下相都會 po 噶啦，其實好平常嘅啫，我覺得。你唔好講話同主播啊，喂，我同某啲人哋嗰啲真係有 social life，人哋個個都識嘅，咁影咗幅相就代表啲咩咧？喂，咁我 po 唔 po 係我自己決定嘅啫，好多人都 po 翻出嚟噶啦，就算私底下佢自己都 po 翻擺翻上去自己個 IG 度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好多都係咁樣噶啦，係啊，啱啊，正常啊，就算我同阿咁所以家姐出完街，我都會 po 下 IG 噶啦，我 tag 埋佢啱啊，添，有冇問題㗎佢哋？所以我咪話咯，你個人你都唔真心，咁你其實講呢啲冇用嘅喎，其實。啱啊，點可以唔俾人我哋都係 po 啊？講，點限制到人啊？咁我唔知佢諗乜嘢啦。反正唔係，我覺得咧，我都係嗰句，我覺得咧，Angel 一定對 Jackie 做嗰啲嘢㗎啦，好反感。係就一定係噶啦，我諗如果唔係有咩反佢唔會咁感啊？樣咯。
都話以後都唔我都入啊。話咯，你一定係愛理不理咁樣，我都係嗰句咯。我就係話，因為佢愛理不理，我話你講嘅愛真其實係把口其實佢咁講咯。樣做人法啊，佢都好有問題啊。身邊真係對佢好嗰啲朋友，個個都會離棄佢嘅喎。我師傅呢個就告對佢唔知啦。一句，佢又話唔中意佢，佢唔又話中意師傅啊？啊，因為師傅做咩啊？師傅告有冇做佢家人啦？唔通佢又話中意師傅啊？唔通佢又話師傅有都傻做佢家人啊？啊嘛？有啊，梗係有啦，仲第一個做嘅師傅師傅又諗住做我家人啊嘛，又話，啊嗯，其實做家人又唔係好難嘅事，係咪先？啊就算大家都明白到，就算送13140值幾多錢啦，講真句，啊！我成日都同佢講，我都成日都同佢講啦。千零你如果係真蚊啫嘛。係想要賺錢嘅，我直接轉數快俾你就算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係咪？啱啊！千零蚊人仔，13140咪1300幾蚊人仔咯。我直接轉啱啊！俾你，咪唔使煩咯。你又唔使俾咩人哋賺，又唔使俾星光度夾咗一筆，係咪先？啱啊！你諗翻條數咪知道咯。你係想賺錢嘅，咪咁做咯。但係你要平衡到先得噶嘛。如果你個個都話愛嘅話，咁就好大問題噶啦。人哋一定會知噶嘛，人哋一定 feel 到噶嘛。啱啊！即係你有冇見阿 Ashley 話個個都加入我家人啦？你唔會咁做噶嘛。你哋俾唔俾 U 我都唔理啊，我覺得隨心啊呢啲嘢。我又唔係揾飯食俾你哋，啱啊！你話我係攞嚟俾嚟啊。平台，但不如你過啲錢俾個 friend 咪仲好，即係俾平台賺呢啲錢嘅你。係啊，所以我咪話咯，總我都話咯，我就唔會話佢激嬲咗我 unfollow 成，我心諗嗰句我都話啦，報應嘅嘢我睇得到嘅，我話咧個個都會知道，最後都，因為如果你真係玩啲咁嘅嘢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個個都會好反感。講真噶，感情嘅嘢就咁簡單嘅啫嘛。如果你係中意嘅，一定 feel 到嘅，啱唔啱先？即係等於我而啱啊！家問 Ash，你中唔中意我？喂，我 feel 到噶嘛，你中意我，你唔中意我會一感覺就知噶啦，係咪先？你講嘅冇得嘢或者做嘅玩啊大佬，啲乜嘢，咪就係咯，朋友就係咁啫簡單啫嘛。嘛，我上咪嚟嘅目的就係咯。都係識多啲朋友啫嘛，吹下水唔係識啫嘛。朋友冇問題噶，你明唔明我個意思啊？真係冇問題噶喎，我哋都係諗住識下朋友嘅啫嘛。咁咪係啊，有多餘錢喂，咪支持啱傾下咯，咪傾咯，唔啱傾咪算咯，我係咁噶。啱唔啱先？啱啊！冇我心啱啊！冇話邊個啱唔啱噶。係啊，我唔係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呢啲已經叫做唔搞事嗰班啦。你問下敖江以前幾多啊玩家玩到啲主播喊啊，日日煩住佢哋啊，啊！跟住好似阿跟住紅，又開小號入嚟又煩你啊，大把噶。好似阿紅我都話爺好先咁樣，好多啊！以前好似紅爺嗰陣先咁時，樣。喺阿貝貝嘅真愛情同我示愛，我話你唔好玩啦，見都未見過你。其實跟住我仲話示佢，愛咧，我都唔知你邊示句真愛。愛係冇乜嘢嘅，唔係啊，示愛係冇問題嘅，你因為叫我同喺呢佢一齊個平台裏啊？邊。唉，同你一齊，咁你都未見過，又冇傾過偈。係啊，嗱，係啊，我夠做你長控啦，我會唔會日日24小時 message 你啊？係咪先？唔會咯。唔會啊就嘛！係咯。你問我，你問啦，你問下 Angel 啊，我有你微信，
我都係 send 過幾段嘢俾你咋，你都要得閒先覆我啦。係啊，講真句，如果我日日煩你，我攞微信嘅電話係咁打俾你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啱啊，所以我哋呢啲已經唔係叫煩啊！你問我哋小事啦，疫情嗰陣時有啲榜一榜二，送咗十幾廿萬 U 俾人啊！啊，嗰啲啊真係日日同我哋訴苦啊！我哋做長控點會唔知啊？唉，又俾呢個榜一煩我，我哋做長控聽都聽唔少呢啲嘢啦。哦，即係好似阿 Ashley 講話，有邊個玩家係咁煩住佢，我哋都聽唔少啦呢啲嘢，啱唔正常啱啊？或者你係啊，話嗰個咩邊個人咁樣喺度性騷擾你，係咪啊？你記唔記得上次你同我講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咪係咯，記得，大把呢啲人啊，唔理啫嘛，其實呢個世界咩人都有㗎啦，即係有人就有是非㗎啦。啱啊，吓呢度星江咪就係一個香港嘅微小縮細版嘅城市咯，呢度仲啱啊，更加多嘢煩。更加冇秘密，總之一發生事咧，全世界都知。我可以同你係啊，講，只啱即係要有留意 Angel 嘅都會嗰單知，，Angel 嗰單嘢都已經知道啦，俾啲人傳揚晒啦，只係揚到去幾遠嘅啫。我同你講，係啱啊，即係我已經好俾面 Angel 佢入嚟你呢個台 Ashley，咁我即係講話，唉，我唔喺度講嘢啦，我走先。喂佢都串我啊，你不如開名，Angel 啦。都話想即刻退啦，唔播呢個啦，琴晚都喺度講，邊個啊？邊個即刻退啊？Angel 咯，佢琴晚自己都話啦，都話播埋呢個月，下個月就唔播啦，就退啦。佢話佢自己有乜出奇講嘅，啫？我覺得佢唔會咯，你咁樣講都唔知邊個真嘅。都唔係嘅，我同你講會退嘅，因為 UP 好大壓力嘅，你知唔知道？當你咧喺出邊咧，你負評咁多嗰陣時咧，你會有一個無形敵量咧，你就會開始想退唔想玩噶啦。尤其你因為你一衰咧都好大鑊。你知唔知以前我其中一個主播係俾個玩家玩到佢，哇！你應該知我另一個主播係邊個係咪？我講阿 Shadow 啊，幾撚大知鑊啊！嗰時玩撚到，哦，我嗰陣時幾知邊個 撚大鑊 shadow，啊！我知邊個你知邊 shadow，個我睇 Shadow？過你知唔知佢。道係發生咩事啊？唔知。哇！佢嗰陣時發生好大鑊啊！佢嗰個唔知係一個玩家做咗佢男朋友之後定唔知點樣，跟住唔知發生咗啲咩哦事，搞哦到去平台，跟住總之好大鑊㗎，要跟住又唔知報警定唔知乜嘢，玩到好大件事㗎。哦，你唔知發生咩事㗎？喺呢啲平台裏邊真係我知邊個真係有 shadow 啊，幾陣時靚女噶。出喺度，唉，唔好提啊！反正我覺得主播講大話好正常。幾靚女個 shadow。冇啦，而家我都冇見到佢。佢好似電話都換埋，哦，係啊，佢電話都換埋，已經唔見咗佢，唔知佢去咗邊。你其他平台都冇見佢。我有佢電話 number 㗎，我冇打俾佢，但係你知 WhatsApp 如果轉咗電話 number，佢會 show 出嚟噶嘛。嗯，啱啊，我唔會去煩佢啦，反正一個主播會講大話嘅有幾好啊？我就咁問你啦，好簡單啫嘛。嗯，佢可以對個玩家，對我呢個玩家講大話，我都話唉算啦，你點就點啦，反正我嗰時都食咗死貓，好多嘢都。哦，嗯，你覺得嗰陣時好幾個玩家一齊去蝦佢啊嘛？
冇話蝦㗎，咁你講大話，你總會俾人知道㗎嘛啲嘢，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喺呢個平台其實冇秘密㗎，同你講。唔知啦，有機會 Jackie 入嚟先講啦。唉，呢啲嘢究竟咩事都唔知嘅，我俾你聽。我覺得 Jackie 對 Angel 而家好反感。啱啊，因為佢做得唔好咯，做得唔好，佢唔中意佢咪要仔走咯。啊，Jackie，佢話都唔會去加聚啦，以後嘅哦，唔係，都唔即係個會睇 Jackie，佢。佢本身係嗰個咩主播咩小窿咁嘅，佢主播係，嗯，但係不過我唔使驚啦，佢嗰個主播佢12月都出嚟播啊，即係。嗯，即係佢本身係投開嗰個咩小冧噶嘛，佢係，我唔知喎。反即係佢正其實我同你講，做主播你頭3個月有糧出，之後係靠自己嘅，你揾唔到你都要自動消失。講真嘅，啱除非你傾到個 deal 就係話你淨係收少啲分成咯，咁你咪可以繼續喺度咯。但係你 U 都要夠㗎，你唔可以一啲 U 都冇㗎。係啊，唔知啊，佢唔做都好正常嘅。講真句，反正佢唔做，咪冇人識佢咯。啱啊，翻澳洲講真，啦就你知唔知之後咧發生咗件嘢？我有同佢微信講完之後，跟住我有 message 佢嘅，我有 message 翻 Angel，咁佢話哦以後先算啦，咁我話以後先算，咁得咯，咁我咪話 OK 咯，咁以後先算咯，咁我咪唔入去個台咯。佢嬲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入去個台，啱啊，一定嬲噶，佢嬲我噶，我唔入去個台。屌真係唔入啦，仲入去做乜鬼啊？有個把撚嚟入去，係啊，我就係特登唔入去個台，佢行到嚟見到我咪話避咯。我講到出聲噶避噶，佢嬲噶，佢跟住追去阿嘉比個台，我咪又走咯。佢冇人啫係咩？嘛。佢係啊，中意卡比個你唔知道台。我咪佢去咗你個台度，跟住我咪講話啊走先啦。咁我跟我住咪去睇到啊，咗阿嘉比個台啊。跟住喺嘉比個台度，我咪話又走咯。我咩同阿嘉事去加比比講啊，個台啊？我話你哋兩個連緊線嗰時喺度 PK 緊嗰時啊，哦，琴日，琴日咯。咁佢追去嘉比個哦，台，我咪話又走先咯。跟住我同嘉比講，我被主播，跟住又翻翻去佢走咗啦嘛。我跟住翻翻去阿嘉比個台講，我話被主播，咪就係咁解。哦，我哋呢啲好衰嘅，我哋好賤格所以噶。我講一所以講被主播，佢個個都知噶。所以卡比都問我 Angel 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啲玩家俾佢嘅，佢有問過啊，我。跟住阿 Jackie 先出聲啫嘛，我都避佢係啊。佢冇好似我咁樣講出聲啫嘛。係啊，Jackie 成日都係卡比個台嘅而家。我個人咧就好現實嘅，我話唔入就唔入噶啦。其實如果你喺出邊咧，你睇到咧有幾個主播我從來唔入去嘅，即係日日喺度掛晒台嗰啲咧，掛晒聲播嗰啲咧，我從來都唔入去嘅嗰幾個。貝貝我未見過你入，我冇見過佢入其他台嘅。如果你真真正正你睇過就知道噶啦。我未見過你入貝貝個台。貝貝個台係因為有個玩家，因為我講咗句說話，我喺阿貝貝度，因為我講咗句說話，我話你着到咁性感，即係想食咗你，就係講咗一句，即係傾咗咁耐偈就講一句，我想食咗你，跟住個玩家就喺度咁講嘅，跟住阿貝貝講咗一句說話，你唔好再咁講啦，咁我跟住咪唔入去，我話費事煩你，唔入，我個人就係咁樣，我話大佬。
你玩家針對我咪屌鳩個玩家咯。我話大佬，我喺度傾咁耐偈，淨係講咗一句說話啫喎，你咁樣串鳩我，你係咪玩嘢啊你而家？嗯，你有冇見過啊？嗱，Ash，你識咗我咁耐，我會唔會講到咁出面咧？我淨係唱歌咗一次啫喎，大佬，你咁樣去針對我，你話我日日咁樣講，你就可以話我啫，係咪先？嗯，係啊，跟住我咪唔入貝貝度咯。其實我覺得貝貝都，唉，又係一種主播，又係好奇怪嘅，日日飲酒。我心諗講句，你係咪有啲病啊，大佬？日日開播都係飲酒嘅喎，唔係醉咗今喎。日都有咩？你 OK 啦，你唔係好似佢咁樣啊嘛。我話佢今日日日都有咩？今日又有咩？即係你唔好講一句啦，貝貝冇入之後，佢個 friend 我都冇入啦，費事佢個 friend 本身都一識㗎嘛。山除。佢個 friend 我就冇乜嘢嘅，不過我就兩個都唔入，費事煩。貓豬係本身都識㗎嘛，佢哋兩個。貓豬佢哋兩個識得㗎，啊，我知啊，即係好似我同卡比咁啊嘛。佢哋兩個本身識㗎嘛係嘛？我聽到貝貝今日話去咗貓豬屋企嘛，啊，去咗飲酒我又3個女仔飲咗一支米酒啊啊，係啊，600 ml 啊，嗯，佢有講啊，跟住翻到嚟又飲我哋啊，喺度講嘢就係咁有人喺度睇，好撚搞笑。唉，N 做即係翻澳洲啦，冇喺度播啊，係，唉，佢中意播咪播，唔播咪唔播咯。翻工啊，你專心翻去份工好過啦，播乜鬼啊？佢今日開基本咗上呢度，但係基本上而家有人喺度掛聲播嗰啲咧，啊，有啲我就好少入去睇佢嘅，因為佢哋都本身有好多嘅玩家喺度講。咁其實有幾個我又唔入去睇嘅，尤其嗰個大主播我冇入去睇啦，因為佢男朋友撐晒佢場噶嘛，嗰個你知我講邊個啦？ K 字頭嗰個，誒，點講啊？我唔知係咪好佢叫咩名靚？咯，太耐冇係咪入。好靚女嗰個？好靚好靚女嗰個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咗啦。KAM 嗰個 K 乜鬼嗰個啊？Siri Siri 我唔入去嘅，Siri 曾經串過我，跟住我唔入去，費事煩。佢話佢會踢我，所以我都唔會再入去嗰度。咩娘娘嗰啲我又係唔入去嘅，娘娘我又唔入娘娘我都唔去嘅。入啊，我都唔入過一兩播娘娘點解？次娘娘點解我唔入去咧？主要原因就係佢好搶串過我腰啊嘛，啊嘛。唔係啊，串過我話我唔送腰啊嘛。我話唔係個個主播一定要送腰嘅啫，係咪？我娘娘總之我同你又係講，娘娘嘢 RU 得好犀利，YK 仔有個好大壓力喎。佢做咗咁耐咁上下啦。另外個主播又唔介意開嘅，嗰個好靚女嗰個長頭髮啊，嗰個佢個男朋友送咗個咩時空背景俾佢嗰個啊，得一個仲喺度掛緊聲播嗰個啫嘛。做機師嗰個啊，叫咩？佢叫咩名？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。咩 Niki 啊？我撳落去睇啦，佢未睇。Nicole 貓啊我哋酷貓哦， ，Nicole 貓係佢中意嘅男人送嘢俾佢噶嘛。哦，我撳入去睇就知邊個啦。Nicole 貓係佢個男朋友送腰俾佢噶嘛。佢啲哦，魚全部都係佢男朋友送俾佢噶啦，佢男朋友有錢噶嘛。
哦，你應該知我講邊個啦？你高貓個男朋友係邊個？唔知啊。你送得時空背景嗰個得一個啫嘛，你咪睇佢榜一咪知係邊個咯。哦，佢一路都冇乜點播啦，應該我冇入去睇啊。佢冇乜報嘅。誒，因為佢本身淨係佢男朋友送俾佢都過百萬 U 啦，都唔使人哋送嘅，佢基本上。其餘嗰啲都冇乜點睇啦。即係我講緊其他主播咩火火啊嗰啲，我都耐唔耐去睇下嘅。嗰啲又冇得罪佢哋嘅，咁冇乜所謂嘅。我啊咩係咩女機師啊，即係我講翻俾你聽嗰啲係邊啲咧？等我入去望下先，望翻個 record 就知邊個打邊個啦。誒嗱嗱呢啲我有入去睇啦，不過佢太多家人啦，我好少會傾好耐偈嘅。跟住就天之女啦，天之女本來都一路都播緊噶啦，佢空姐嚟噶嘛，薛詩啊嘛。哦，白雪貓咪就佢都少播咗啦。你好似敖江都冇入去睇佢啦，應該係咪啊？我唔知啦。冇啦，自從佢 follow 咗嗰個咩雞就唔再睇啦我。唔知個名佢。係跟住花花啦、小安寶寶啦，呢啲都係我睇開嘅主播嚟嘅。Hebe 啊、陳婉婷我就好少入去睇噶啦。我冇入，好少係啊，因為入啊。Hebe 本身 Hebe 佢開播就佢以前好多大玩家嘅，即係好多送好多 U 俾佢嘅。咁但係之後就因為啲小事，我又唔想再入去嗰度啦，費事啦。跟住阿 Kimi 啦，阿 Yumi 啊，歐比啦，歐比嗰啲都好耐噶啦都。阿安啊，其實基本上舊嘅主播都好少啦。我聽講話 Baby Grace 會11月翻嚟咯。係咩？翻咗啦，佢哋而家係啊，應該10月係咯。翻咗啦。佢話佢11月翻啊嘛，我唔知啊。哦，翻咗啦。即係你好似話舊嗰啲譬如咩阿情歌王子啊，耐唔耐啊香蕉王子啊翻過嚟啊，女機師啊，咁嗰啲全部都翻嚟啦。唔知係咪因為呢度冇乜人，佢哋啲嗰啲叫咩經理人啊，叫佢哋翻嚟玩下啦，咁樣哦，咯。如果唔係，應該都冇人翻嚟。其實起碼以前我啲咩，我睇開啲大主播都冇翻嚟啦，阿嘉怡都冇翻嚟啦。好多大嗰啲都唔翻嚟啦，依家嗰啲即係大嗰啲主播佢揾到錢翻嚟做乜鬼？啊，啱啊。唔需要揾錢翻嚟啊嘛。哇！敖江係咁喺偷度踢人咯。你係咪驚阿 Angel 入嚟偷聽啊？當然啦，而家我驚過佢啊。你好驚咩？唔知點會唔唔知喎。驚啊？不過等呢中途我撳入去係踢，唔係等我撳入去係咪踢鬼咗我先？係啦，block 咗我啦，呢中途佢瞓咗覺啊！佢 block 咗我啦，小天使 block 咗我啦，佢撳咗我嚟 block 咗我啦。一開始講佢就 block 咗我啦，我撳入去真愛群度佢 block 咗我啦，睇到啦。我幫埋啊，我都咪就係咯。
其實你哋有幾多個人做咗 Angel 嘅家人啊？有邊幾個啊？邊幾個啊？農場師傅、白騎士、師兄 Ambrose，仲有皇大太子、衛哥，皇太子大衛哥，仲有好似嗰個咩大佬，跟住TT 嗰個咩 TT 啊，仲有嗰個邊個咧？大師嗰個咩兄啊，師兄講咗啦，嗰個咩狗嗰個哦，小奶狗，啊，小奶狗，仲有邊個咧？誒 J Jackie 走咗唔計啦，嗯，誒仲有一個嘅好似係個咩張木之啊，仲即係總之都有成十超過10個，即係總之都有，有10個家人入去，即係超唔係過嘅。啊，Ashley，我教你啊，邊個 block 咗你咧？你撳入去個真愛團嗰度睇咧，如果 block 咗你咧，你入唔到去嘅。你撳係啊，你撳入去嗰個主播個畫面，你撳落去真愛團，佢 block 咗你，你就入唔到去睇嘅。你冇 join 去真愛團都可以撳到入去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哦，我都話佢無端端撳入去我個 profile 就知道佢 block 我啦。家家庭應該有做佢家人啦，俊哥做咗出奇佢家人未？嘅，哇做咗啦，梗係俊哥有冇去加聚啊？冇加罪，因為做之前佢就唔加俊哥入加群啦，即係啊俊哥話唔入去咯，俊哥話唔入家群，淨係加哦，加加微信咯，就唔入加群咯，就係、哦，唔係啊，我覺得佢真係有問題咯。真心一句，啊我覺得喂，敖光真係由佢開播撐到而家噶，大佬，我唔係啊嘛。啱啊，佢咁樣都你有都話要乜可能？你有乜可能去 block 人哋啊，大佬？真心佢有咩資喎，你真係有格病喎！好明顯有病啦你啲主播，佢有咩你 資格 block 我都算啦，我又送嘢俾佢佢，block 我，你 block 我都明啊，講真句。啱啊，其實我真係冇乜所謂，你 block 我唔 block 我咯。不過我冇諗過佢咁樣啫，我真心一句，喂大佬，你好 block 你唔 block，你 block 阿敖光，你真係有病，真係老古董呢個咁熟口面。我琴晚有冇同佢講啊？即係我琴晚咧，即係少少一路我呢度，即係我一路瞓覺一路成晚喺度喊啊！琴晚你喊？你講邊個喊啊？即係即係琴晚，即係琴晚，即係我一瞓喺度想喊啊！就係算咁佢啦，有拉黑邊值得咗你，喊啊？拉黑咗你就算數啦，有乜所謂？又唔係我哋蝕底，講真句，啱啊，你最好就唔好再做，你做咯，咪日日唱你都冇所謂，講真句。啱啊，老古董嗨，但係，hello，咁 Hello，大佬你諗老古董，下一樣嘢，你問下 Ashley，喂，如果第一日你開播，人哋撐到你而家，你有乜可能你會去拉黑啊？你做錯啲乜嘢要拉黑人哋啊？人哋冇煩真係唔你喎，大佬，你知會啊，唔知道啊？真係唔會人哋再拉黑我。冇煩你喎，大佬，人哋就算人哋唔送腰俾你，我做一個觀眾，我第一日嚟撐你啊，都唔應該咁做啦。
唉，所以我冇辦法，我只可以講話俾你聽。唉，啲主播想點就點，真係諗唔到咁多。都係嘅。唉，喂，仲有樣嘢好得意嘅喎，其實你拉黑我有咩意義啫？你問阿 Ash，你拉黑我做咩意義啫？只要我幾十個號，係係咪咁講啊？即係啱啊，即係你想話俾我聽乜嘢？我好撚憎你啊！而家係莫名其妙嘅對呢樣嘢，你拉黑得唔係你拉咗我，你冇咩意義嘅，其實你拉我大把號，我要入嚟睇你嘅話，我開個一咧都可以入嚟睇你，你又唔知我係邊個嘅，根本就係覺啱啊，得好冇意義咯，我覺得。啱啊，其實你拉黑我做咩啫？其實我心諗講句，我話我避你，唔想同你有咩衝撞啫。咁你講啲乜嘢啫？其實我即係我心諗住估 Angel 佢唔係想溝溝啲唔仔啊，佢唔係想佢唔會中意任何男仔嘅，嘥氣嘅，係點解咧？黐線，佢個個都話中意噶啦。你唔好話我話衰佢啊！係你唔好我話啊！佢夠我中意咯，你諗下 Jackie 嗰啲，你一睇發生咩事，你唔會當人哋傻噶，人哋嗰啲人哋會知道你最後諗緊啲乜嘢噶。啊你諗下，我同阿 Jackie 講嘅嘢一模一樣，我話點解我要拉黑佢？點解有原因噶嘛，大佬，唔係冇原因噶嘛。即係我覺得你講愛呢一樣嘢嘅定義喺把口度係好得人驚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啱啊，其實你就算唔講話愛唔愛邊個都好，人哋撐你，人哋中意你就送 U 俾你噶啦。個遊戲係咁啦，你唔需要玩到，喂，我又中意呢個。我聽到阿 Jackie 咁講嗰一刻，我其實有啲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從來都冇咩點講嘅，我就係今日無端端即係琴日咁喺開台嗰時見到佢入嚟，我咪話誒走先咁樣，其實都唔係點樣講嘅。不過就係佢走咗之後，我咪喺度講咯，我咪同翻阿 Ashley 講，我話，唉，都係避佢好啲，費事煩。阿 Marco 嗰邊跟住 Marco 煩咗，點解 Ashley 係咪瞓咗覺啊？你未啊？未瞓嘅，未瞓都好，冇啊！阿嘉比都話搞唔掂啊！我諗佢應該星期一喺銀行度搞算數，邊有啊？係咪唔出奇？因為本身你要好熟先可以喺網上開到銀行。好難啊！我哋未試過。以前啱啱開始有嗰陣時好易嘅啫，所以咧點解會開始開間銀行？我係啊，基本上全部都
嗰時會開虛擬銀行係因為我哋可以喺加拿大攞錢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嗯，我唔使唔知。翻香港攞啊嘛，嗰時香港